Hello， 大家好 ，A 空好家園阿唐，歡迎大家收聽我哋 A 空好家園嘅頻道啊。咁啊，過到嚟咧，大灣區整個1000尺家幾喜慶嚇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咧繼續喺華發天躍自在城繼續拍呢個大比拼同埋評測嚇。咁啊，今集咧最主要咧就拍翻咧102嘅橫廳4房同埋120平方嘅橫廳5房大比拼嚇。咁啊，依家咧我就位於呢個咧102嘅呢一個咧橫廳嘅大露台嚇。咁啊，露台嚟講咧，雖然話做唔到咧，與呢一個餐廳區嘅露台與呢個客廳嘅同等開間，但係我一個優勢，我全屋入面咧係冇公攤嘅，係好吸引嘅。好多樓盤話啊，我個露台可以做到客廳同等開間，但係咧你係有公攤嘅嘛？呢度咧係贈送10幾20個方俾你，係零公攤，完全唔同。咁啊，我就寧願個露台唔需要咁大啦，我想屋住大啲啦，因為咧你大部分90%嘅時間喺間屋度噶嘛，你唔好企個露台嗰度啊嘛，係嘛？真實嘅情況就係咁樣嚇。好，咁啊呢個咧102方4房橫廳，港人至愛。好，入嚟介紹翻，咁啊呢度咧就玄關櫃嘅位置都夠長啊，都夠使噶，1.1米噶啦嚇。咁啊平時咧你話擠個幾十雙鞋又冇問題，完全 OK 嚇。好，咁啊呢度咧就洗手間102咧呢個工位咧就鑽石型嘅，雖然話鑽石型，但係個空間感係十足嘅，轉俾大家睇 OK 嘅嚇。咁啊呢個交樓標準眼見即所得嚇。咁啊好多港人咧就話：哎呀呢個咧就102方嚇，呢個咧就主人房同埋工位咧都係鑽石型。咁啊好多咧有啲介意嘅就揀咗87平方或者120平方，中意呢啲3段式嘅。咁啊睇翻你自己嘅需求啦，因為呢個橫廳冇得複製嘅，佢個日價空間會大啲。佢日後咧如果租俾人嚟講咧，就傾向於好多客人揾緊橫廳租嘅，呢個係事實嘅嚇。好，咁啊呢間房完全送㗎啦，100尺大面窗，個窗嚟講我真係好欣賞，個窗真係做得好嚇。好。咁啊，送咗嗰間房之後咧，加埋個露台送一半咧，就完全冇公攤啊，各方面都大啲嘅。陽光房又送一半，大陸買樓係最爽噶啦嚇，呢度送嗰度送嚇，唔會計到盡嚇。有啲人喺香港樓，送咗個生活露台，只可以企喺嗰度，或者嘅企都企唔到啊，只可以放個拖把，即係咁樣啲事都有嘅嚇。好，咁啊呢個咧就102嘅廚房啦，U 型嘅設計。咁啊呢種咧係有啲包圍感嘅，好多人咧中意咧呢種 U 型嘅係種安全感啊，有安全感。但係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嗰種咧就係呢個 L 類型嘅 L 類型嚟講咧個視覺性會大啲。咁當然咧，如果話咁樣嘅空間，大家睇到依家個空間嚟講咧60尺，如果係 L 類型嘅就長條型嗰隻咧，其實都係60尺，但係佢個視覺性同埋個操作嘅空間嚟講係會大好多啊，各有優勢啦。有啲中意呢種包圍感嘅嚇，包圍感就係洗切炒取就手啊嘛，唔使行嚟行去咁樣嘛啦啊！呢個炒啊，呢個洗，呢個切啊，切完就洗，洗完就轉啊，咁啊轉啊，大家睇到啊，直接轉就得㗎啦，就咁樣啦嚇。咁所以講好方便啦嚇。好，呢間房嚟講咧，你可以拆咗咧作為一個 L 類型廳。兩邊對流都係 OK， 好多港客咧買咗4房咧，佢係留一間房咧，呢度就直接咧做一個獨立嘅餐廳。咁啊拆咗呢埲牆咧，呢度咧一連廊過嚟嚇，咁啊呢度咧係個中島咁樣嘅嚇，獨立嘅餐廳咁樣都係 OK 㗎嚇，通透咯嚇。咁啊又或者咧呢度咧就直接咧打開做個趟門式咁樣咯嚇，做個趟門式摺疊嗰種嚇。咁啊平時咧打開咧個通風會好啲咁樣，各嘅優勢啦嚇。睇翻你自己點樣去精裝改造啦嚇。咁啊呢度咧就係頭先開鏡嘅露台，直接望到一線泳池景嘅嚇。咁啊呢度咧就唔會話門對門啦，華發做工最好嘅就唔會門對門咯，係嘛？好，睇翻呢間房先，幾正係嘛？咁呢度咧第3間房㗎啦嚇，咁我個尺寸嚟講100尺，足足100尺，新風系統全部幫你，大家睇到，哇真係平時咧我哋睇100平方咧，無論係豎廳、橫廳、南北通咧，都係啲房冇咁大嘅，真係冇咁大嘅嚇。好，咁啊主人房嘅套廁咧鑽石型嘅。咁啊呢個咧呢個空間嚟講，比工位嗰個淋浴區咧係大咗啲嘅嚇，大咗啲釘咁多，但係個空間感係十足嘅，大家睇到 OK 嘅嚇。咁啊對比香港嚟講，始終啲洗手間啊，內地嘅啲洗手間冇得輸，一定係嘅嚇。好，咁啊呢度拆咗飄窗，幫你通鋪好。咁啊拆咗飄窗通鋪好咧，呢度都慳咗幾千蚊㗎啦嚇，呢個係事實嘅嚇。咁啊大家新風系統望翻一線泳池景，咁啱依家咧賣緊嘅57棟咧就係正對住個泳池景嘅嚇。
正南方位，哇！真係非常之正嚇。香港買泳池景嘅，因為樓價貴，要加個100萬，要加個1球嚇，咁啊揀個靚樓層又要加1球，又要加200萬。咁啊呢度咧樓層差個總價，無論單價啦、總價啦、首期都係爭唔到嘅嚇。咁所以講咧就依家剩低嘅樓層咧，其實都係偏向於高樓層。反而香港人中意高樓層啊嘛。咁啊因為深圳客咧佢住慣啲中層，咁所以講咧啲中層對於呢個3期嚟講，佢個去化係比較快嘅。中層或者下面嗰啲嚇5樓至到10樓之間，都係深圳客買得多，因為計數㗎嘛，係嘛？啱啱結完婚，啱啱生完仔，又接住要讀書喎，梗係揀啲性價比高嘅樓層。但係退咗休之後，嗰個港人咧過到嚟咧一步到位，而且最主要咧住上面咧空氣好，即係景觀視野好啦，要求視野嚇咁啊！高樓層無可否認視野係真係好嘅，冇咁局促咯。雖然話接地氣，但係大地嘅靈氣住上面都吸收到㗎嘛。好，過到120方。好，咁啊頭先咧就拍咗呢一個咧04嘅102方嘅橫廳4房，咁啊接下落嚟咧就拍呢一個03啦120平方橫廳5房，咁其實係2對門嘅啫，咁啊同樣都係獨門獨戶嘅，咁啊依家咧賣緊嘅57棟咧，無論係1單元2單元咧，都係2梯4伙嘅嚇，密度非常之低嚇。好，咁啊呢度咧有私人空間啦，相當係贈送，冇人經過噶啦嚇。好，咁啊120平方。做到橫廳5房，咁啊比嗰個咧102方咧就多咗間房嚇。咁啊當然啦，大家嘅房嘅主人房嚇個朝向係唔同嚇。咁啊左手邊咧就朝呢個東，右手邊咧就朝西。咁啊睇翻咧你自己咧中意邊隻嚇方位風水方位咁樣嚇。好，入到嚟，好，咁啊入到嚟咧呢度有間陽光房嚇。咁啊呢間陽光房咧封咗窗之後咧係非常之開陽嘅嚇。咁啊拉直咗之後咧，呢間房亦都非常之大嚇。咁啊呢間房咧都有接近係65尺度咁樣啦嚇。好，咁啊因為咧呢個57棟咧個示範單位咧就仲未做出嚟送嘅嗰間房，本身呢度係有個門，入面係送咗個100尺以上嘅房間嘅。咁啊依家咧就57棟咧仲未驗收嚇，咁啊所以講暫時睇唔到。你就睇翻咧前面102方嗰個嚇，咁啊同樣都係幫你鋪好磚嚇，咁啊同樣都係咧幫你封好窗，完整裝埋新風系統，都係間房嚟嘅嚇。咁啊就多咗呢間房啦嚇，咁多咗呢間房咧就冇公攤嚇。好，咁啊入到門咧有洗手間嚇。咁啊洗手間咧就3段式嘅，咁所以講咧就係好多人想一步到位咧就買咗120平方呢個啦嚇，就唔考慮102，因為佢多咗一房同埋洗手間嚟講係3段式嘅嚇。咁啊個廳嚟講咧就巨型啦，係嘛？咁啊102方嗰個咧個廳個長度咧就6.3米，120方呢個咧就6.5米。咁啊6.5米咧係嘛？再乘翻呢一個咧闊度咧，再闊咗之後咧，你個廳係巨型㗎啦，係嘛？大好多嘅，真係唔同嘅嚇。咁啊個積大咗之後咧，佢真係完全係唔同嗱，而且睇翻係嘛？呢個分佈咧係真係好好多，呢種分佈嘅形式咧係好好多嘅，就唔會話咧呢度又有一個操作台咁樣啦嚇。咁當然各有優勢啦嚇，最終都係睇銀碼嘅啫嚇，每個人嘅層次唔同，預算都唔同嚇，最主要睇翻你自己。L 類型係好好多，呢個事實嘅。咁啊呢度擺雪櫃，個操作嘅空間，L 型嚟講咧，佢個空間感十足啊，讓多啲位置俾自己去走動。U 型嗰隻咧就係咧多啲台面，咁啊佢嗰擺嘢嘅空間就會大好多嚇，各有優勢啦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呢個空間嚟講係會比102嗰個咧多咗大概係10零20尺咁樣嘅，呢個事實嘅嚇，多咗1點幾個方咁樣啦嚇。好，咁啊睇埋個露台先，咁啊露台大家睇睇啦嚇。咁啊呢度咧到時會開放㗎，同大家講下呢度係可以拆嘅，到時交樓俾你咧係整好咗嘅，完整係個露台。咁啊因為咧依家目前嚟講嚇仲未驗收啊，驗收嗰時咧陽光房會幫你搞好啊，送嘅嗰間房會幫你搞好，露台呢塊板都係幫你搞好嘅嚇。咁啊大家睇到個景觀嘅對比啦，120平方。佢對於102方咧，佢望到個泳池咧係少咗好多嘅嚇，同埋咧前面係有些少嘅遮擋，稍微多咗啲咁樣嚇。咁所以講咧就係102方咧，佢個景觀會比較開揚啲。望泳池嚟講，對於57棟嚟講，佢望泳池會多啲咁樣嚇。咁所以講咧就係120方，佢係比較保值，但係咧102方佢個景觀非常之靚嘅嚇。景觀嚟講，102平方係贏嘅，120平方咧都有自己嘅優勢，保值同埋咧。個日價空間會大啲嚇，呢個係事實嘅。咁啊呢度咧，大家睇到啦，呢個
呢個飄窗咧，到時會幫你做好嘅嚇，會拆咗佢幫你做好嚇。咁啊呢個空間嚟講都做咗好多啦嚇。咁啊所以講咧就係120平方就可以用到120平方，真真正正嘅大5房嚇，唔係4+1嗰隻，唔係3+2嗰隻，係真正每間房都好大嚇。好，咁啊呢度第4間房啦。咁啊空間感十足啦，呢度個空間咧會幫你做咗佢嘅，呢埲牆會拆到先嚇，咁啊一路褪出嚟呢度。咁啊呢間房咧去到咧100尺噶啦，10個平方，足足10個平方，兩邊咧會直接幫你搞好風窗。呢個樓盤最大嘅優勢咧就係有新風系統，而且陽光房幫你封好窗，送嘅嗰間房咧亦都會幫你搞好。咁所以講咧呢度都慳咗唔少。你拆呢一個咧飄窗你2、3間房咁樣，如果係自己後期自己去改咧，就真係嗰個銀碼咧去到2間房都去到差唔多8000至到1萬。但係佢幫你做好，幫你做好通鋪係完全唔同嘅嚇。咁啊呢度3段式，哇幾正！嗱120平方咧就可以等到浴缸，打個手啱啱掂到嘅嚇。120平方係可以做到浴缸，102嗰個唔得。102咧無論係公衞同埋主人房都係鑽石型嘅。咁所以講你話我想一步到位嘅預算充足嘅，咁啱呢個係5房嚇，咁啱好多客咧係中意多一房嘅，有啲係中意咧120平方我就齋要4房，唔同嚇，每個人個概念唔同嘅。好多樓盤咧120平方咧就會做4房嘅啫嚇，因為依家呢個即係改善型啊嘛，好多人中意個闊落嘅空間咁樣。如果你話我就想咧多一房，但係咧已經係幫你設計好，交樓就已經幫你做好，呢個樓盤係首選嘅，而且係大橫廳啊嘛嚇，咁所以講咧102方咧對標翻呢個120平方咧，好多人會揀呢個積嚇，就係因為咧佢個洗手間兩個都係3段式嘅，102咧兩個都係鑽石型嘅嚇，咁啊個廳會大啲啦，多一房啦，贈送嘅嗰間房嘅空間會大啲啦嚇。好，咁啊講翻價錢啦，咁啊呢個咧102平方咧均價咧嚇單價嚟講就9800，呢個120平方咧均價就1萬蚊，多咗200蚊一平方，咁啊乘翻個呢個面積咧就係多咗2萬幾3萬蚊咁樣啦嚇。我講緊均價嚇，平嗰啲有咁平嘅啲低樓層嚇，咁啊所以講咧就睇翻總價嚟講，計翻呢個首期啊係嘛，計翻呢一個月供啊都有所不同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預算充足，咁啊就直接上車呢一個啦嚇，同樣都係大橫廳嚇。如果呢個積嚟講咧做到南北通透咧，其實都係有揀嘅嚇。咁啊64棟咧有個咧138平方，我哋放個戶型圖俾大家嚇，呢個係南北通。呢個就係呢個同樣都係5房單位。如果租嘅角度嚟講咧，就係咧102係好租嘅，但係保值嚟講係大積好嘅嚇。租嚟講咧，好多人咧就會租102嗰個就夠嘅啦嚇。咁啊呢啲咧就一般係真係要麼公司一齊租俾啲員工住啦，要麼就真係3代同堂考慮買邊度作，暫時未諗到先會租嘅咁啊。所以講咧就係每個人諗嘅嘢唔同。咁啊如果係保值嚟講咧，頭先已經講咗啦，係呢個嘅。咁所以講咧綜合評估嚟講，退休自住咧，我建議咧就係一步到位嚇。如果你話想景觀好我要100方左右就 OK 㗎啦。因為嗰個102方咧，其實其他樓盤要買到120㗎啦。佢實用面積就102啊嘛。咁所以講咧就係好多客咧揀呢個樓盤嚟講，我哋港客即係拋開深圳客嚟講咧，全部都係會揀102會多啲啊。咁啊有啲咧就介意呢一個洗手間唔係3段式咧，就會揀咗87。所以講咧呢個樓盤3期嚟講，總結嚟講咧就係咧。87平方同埋呢一個102方係最熱銷嘅嚇，咁其次咧就係呢一個120啦、105啦，再到呢一個64棟齋一條腿嚇，138平方嘅呢個南北通透5房嚇。歡迎大家打以下3個電話聯絡其中一個都係得我哋咧有幾個頻道嘅。我哋有大公司嘅頻道，有個人頻道，歡迎大家咧互相關注下啦嚇，點個鐘仔咁樣啦，第一時間，因為有時上傳片咧唔係上呢個頻道上嗰個頻道，關注咗咧就一定有片睇咁樣嘅嚇，咁多啲支持我哋 A 空好家園，支持我哋3公子出田見，拜拜。